買嘅，而家升咗值啦，係升咗10幾倍，呢個係好升咗多之前10幾買㗎倍。而家呢粒嘢20萬都買唔到，即係實實在在嗰句啊！咁值錢㗎啦係啊，呢粒嘢好值錢㗎，我都話升咗10幾倍咯。我仲以為呢粒嘢冇乜料到喎。你咪俾我，你俾我啊！咦，咁你即係子琪俾我喂，你老實啲講啊嗱，佢哋就滿意你啲翡翠啦。啊咁你咪成日見到我嘅，係啊我都會帶唔同嘅翡翠出嚟揾你噶嘛。啊！你覺得我啲翡翠又得唔得㗎？得啊，好有品味啊！即係嗱係識你嘢嘅，我講嘅咧唔好聽啲，你覺得輸蝕咩？我唔唔輸蝕㗎。我唔輸俾你㗎。即係你企喺度攞住呢啲咁嘅翡翠，你唔會輸㗎，真係唔會輸我都㗎。好有眼光係嘛？係啊，你諗啦，優姐呢個額30萬都買唔到啦，係啊，都叫我媽30萬都所以你咧千祈唔好落亂賣，唔好打爛，非常滿意係咪？非常滿意就好啦，A 大王，多謝大又家。滿意，Kitty 姐哇又滿意。 ！A 大王你換咗頭像啊？呢個 A 大王係咪我哋平時認識 A 係咪我大王啊？哋嗰個 A 大王啊？因為有好幾個 A 大王啊，因為呢個係熊貓 A 大王，係。係呢個 Panda A 大王，哦。係呢個另外一個，另外一個 A 大王，我哋有個靚女姐姐 A 大王，又係 A 好多 A 大王好多都靚 A 大女嚟㗎王，好靚女，我哋啲姐姐全部都好靚㗎，同你隻手啊，隻手握好點解你襯，咁叻嘅 Carol Fong？佢真係一對㗎，係一對㗎，佢兩個一對㗎。佢真係但係咧，佢呢個靚啲吊墜咧會種水靚啲，然之後咧佢個手鐲咧，因為佢大啊嘛，佢要攞完美部分嘅料啊嘛，所以咧佢個種水咧冇個吊墜咁好，但係你可以做到滿色，仲要有種水，仲要有冰感、膠感，仲要有埋飄花嘅手鐲，真係唔係講笑，而家30-40個真係買唔到。但係咧，今日咧主要咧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同大家分享下翡翠嘅知識，係同埋同大家傾下閒偈啦，好冇？期待收到腰子嘅佛光啊，Maggie，我同你講，嗰隻腰子嘅佛光你肯定好滿意。開心死，你可以問聲我開心到哋，暈低，你可以問聲我哋所有嘅朋友，即係響子琪屋企收過翡翠嘅朋友，唔好話紙貨先，收過子琪屋企啲翡翠嘅朋友仔。覺得滿意嘅，覺得從來冇諗過自己，從來冇諗過自己可以買翡翠，透過優姐子琪信心嘅保證，信心品質嘅保證，年多初嗰陣時謝大家。啱啱開始買人生第一對嘅翡翠哇耳環， ，Betty Chan 晚上好，唔好講大細客，我哋唔係咁分㗎，唔講大細，響子琪呢度，你買冇大細客，你買100蚊都係我哋優姐嘅客係，你買10000蚊亦都係優姐嘅買10萬客，都係你買10萬買100萬你都係優姐嘅客。我哋會公平對待每一位客戶，唔分大細。喂，即係如果咁講嘅話，咁子琪去做嗰啲幾百億身家嘅人生意就得啦，都唔使做其他生意如果咁啦，樣嘅話咧，我唔會坐喺佢身邊咯，我唔會咁樣搏對搏咯，死開啦，嘥我時間。係啊，我買一件啊，好過同你吹水吹4個鐘係咪啊？係啊，真係㗎，不如我留下把聲好過。講真㗎，我哋從來都冇。子琪冇呢樣嘢，優姐都唔會有呢樣嘢。冇啊所以你平時問我只係想你哋係買到你哋中意嘅嘢。 Hello。係啊，Hello。今晚純屬傾偈啊，然之後我要同我哋 Maggie 講一句，你一定要收到個佛光，然之後你同我出街去做對比，唔好話咩啊，2萬以內啊，但凡你買得到嗰隻佛光啊，子琪都可以賠你100萬。一陣間會同大家分一分先。啊嗱，一陣子琪咧，佢真係我一陣同大家抽個獎先。抽完獎之後咧，好，今晚咧唔好話抽一個，今晚抽開場先抽2個先，抽2位。唔係2位，係2輪，抽2輪。反正今晚就齋傾偈嘅啫，抽2輪獎先，好冇？等大家開心下先，O 唔 OK？同埋子琪咧，好想分享俾大家，因為其實喺翡翠嗰個個名叫做緬甸 A 貨翡翠，但係其實緬甸 A 貨翡翠入邊咧嗰個嘅定位啊，唔同嘅級別啊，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級別㗎。所以咧一陣間咧，阿子琪都會分享俾大家聽，唔好一見到綠色就發晒狂咁嘅樣，唔好見到人哋好似白白地咁樣咧，人哋話咩種就係乜嘢種。一陣間你哋親眼睇，你哋唔好走開。雖然我哋今日係分享，但係你哋一定要認知乜嘢叫做翡翠先，啱唔啱啊？
如果唔係乜嘢叫羅冰，乜嘢叫做正冰，乜嘢叫高冰色，咩叫玻璃色？如果你連呢個層面你都唔識，你只係聽我講，或者聽佢講咧係搞唔掂嘅。可以陪優姐，可以陪子嚟傾偈嘅，唔好話傾幾耐。我哋今晚傾陣姐啦，傾到10點零鐘啦。你沖嘅茶幾好飲喎，真㗎？呢個你啲熱水好啱啱好。呢個係我最中意飲嗰個。我最憎人哋氹佢，佢心諗唔係茶好飲啊。唔係，係你沖得好。優姐啱啱我沖咗壺清茶，我覺得嗰隻太澀啦。好啦我覺得我都係啱飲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啱。嗱，同大家呢家抽兩輪，抽2輪先 O 唔 OK？呢個係子琪送俾大家今日。今晚可以陪住子琪到10點半嘅全屏打。呢個點讀啊？越大越靚啊！越大越靚，越大越美，可以陪到子琪同埋優姐到10點半嘅全場打，越大越美。抽2輪獎，你咁吹我唔抽得水1輪啊，我抽2輪。你咁吹得水，我驚你吹到10點半都未吹完。我嚟講，優姐，好吹得嘅喎。你知我啲客戶點同我講？唔知啊我啲客戶，因為我哋平時有自己嘅實體店噶嘛，我哋啲客戶過嚟買翡翠嗰時，我啲客戶話：子琪，如果你唔做翡翠嘅話，你好適合去做一個談判官。你把口太勁啦，咩梗咩 get 你都可以。頂得住，我話唔係㗎，我都係適合做翡翠啊，其他啲唔啱我㗎。金色花生好靚，係咪啊？呢個係子琪送俾大家㗎。至上面呢5粒咧係翡翠，抽5位朋友仔。上面呢5粒係天然緬甸 A4 翡翠，然之後花生入邊嗰2粒珠咧係和田玉嘅情水料，個價錢唔平㗎。但係今日咧我就唔話呢條手串幾多錢啦，就當同埋。我哋優粉即係有好多朋友仔可能第一次睇子琪直播，唔知道翡翠係點樣嘅，唔了解翡翠點樣嘅，冇所謂。今晚我用1晚時間，我同你講解清楚你哋所有